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就講呢個地震。上次講咗環境俾你聽，你有個 framework。而家咧就講下點樣去發生事嘅時候，你可以點樣做得唔得啊？咁啊，今堂講就係如何應對啦嚇。如何應對？好，啲字典啲嘢㗎啦。如何應對？咁啊，我哋咧喺面對呢個地震咧，就一定係突如其來㗎嘛，係咪啊？咁啊，突如其來即係你嗱咁啊，正常嚟講啦，你諗埋如果你發生地震，你覺得咩時段震，你會比較生存率高咧？中午打後到晚飯時間嗰陣時候。因為你起咗身。係。係啦，咁啊簡單講啦，我又唔寫喺度啦。地震嘅時候咧，如果發生喺凌晨咧，死得最多人㗎啦，得唔得啊？你中午打後咧就冇死咁多。係。朝早咧就排呢個第二位啦嚇，第二位啦，因為朝頭早就有啲人瞓覺㗎嘛，但多數都做嘢㗎，起咗身㗎啦。咁所以如果你個地震發生喺晏晝嚟講咧，就冇咁多人死。但係嗱，譬如你話我上堂講過嘅311嗰個地震咧，就發生喺晏晝嘅1點，鬆啲嘅。咁嗰個時間就啱啱大家食完 lunch 啊，咁啊嗰邊時間應該兩點零3點，係啦，晏晝。咁但係嗰一次嘅晏晝咧，都震完咧都死咗好多人啊，因為嗰個係一個好大嘅災難嚟。咁啊嗰時嗰個其實好簡單嘅，你想知道嗰個地震係咪好犀利咧？你譬如我身處香港啦，如果你見到啲新聞不停 update 不停 live， 你就知嗰單嘢唔係簡單嘅。因為我記得10幾年前嗰個311咧，我就嗰陣時係叫香港打緊工啦，打嗰1年工到啦，咁啊咁啱就同我個同事咧食呢個下午茶，即係個屋嗱好得意嘅。通常人咧，你平時每一日做嘢咧，你唔會好記得嘅。係啊，你日日翻工都唔記得。係。但係當你嗰一日發生啲特別嘅事咧，你就會有個 point 位。係，你就會由朝到晚都記得你會突然間記得嗰一日嘅流程。係。但係其實你每一日都做一樣嘢。係啦，係咪啊？有冇印象？有。係咧，你一定發生啲特別嘅嘢。你嗰一日嘅流程記得。咁我嗰時嗰一日其實都係好天嘅生活嚟嘅啫。咁我就好記得就係朝頭早又約咗我同事就喺新都會咧就食個大家樂魚柳早餐。屌我係記到咁仔細喎。但係如果你話冇咗311嗰單嘢咧，我諗嗰一日嘅嘢係忘記咗嘅。但係點解我記得咧？就因為311嗰個太勁啦，佢令到我加深咗嗰一日嘅記憶。咁我嗰日食完嗰個早餐咧，咁我同我同事就坐巴士，哇！真係嗰個4字我同佢話，我係每一格每一秒都記得晒做過啲乜。咁啊喺呢個新都會坐巴士上去和宜合道上面有間公司咧，咁我見客就見間保安公司嚟嘅。咁我見完客咧，咁我同我同事講我好肚餓，不如落去食嘢啦咁樣。咁啊翻落新都會，咁就去一粥麵咁啊嗌啲嘢食。咁啊食嘅時候嗰時應該2點到啦。咁啊聽到隔離啲人哇日本大地震啊咁我同事又收料收得好快，因為今日大地震喎睇下。咁嗰時我唔覺得乜嘢嘅嘛，跳地震日本日撚咗地震㗎啦。跟住我望下唔撚理佢。跟住之後咁啊同我同事就摁呢個地鐵咁啊翻灣仔啊 office。一翻到 office 咧我就嗰日咁啱就係呢個 PSP 咧有隻高達嘅遊戲啱啱新出，嗰一日 Day One 啱啱出。咁我一翻到公司見下，梗係落去東方188買 game 啊！你去過啦，你點啊？嗰啲買遊戲即係類似黃金咁嗰啲咧。咁灣仔隔離有個叫做東方188商場，咁好多 game 嘅。咁我買一隻 PSP 嗰隻遊戲，咁買完翻到3點零，咁我諗住就即刻打機啦。既然係咁攰，梗係打機啦。跟住我同事係咁講311喎，好營造啊！咁我咪屌咁咪電腦啊嘛，扭開睇 live 咯，睇呢個 NHK 嗰啲，哇真係好嚴重嗰啲水咧，哇開始淹落啲人度啊咁衰。跟住我哋成個下晝咧3點打後咧，就我哋6點放工啊嘛，就企喺度3個鐘，企喺電腦前面睇 live。嗰個衝擊咧係大到咧就好似我當年讀緊中學咧01年911咁。
係衝擊得好犀利嘅。如果你睇到有 O 晒嘴喎，你諗唔到點解可以咁樣㗎啦。嗱咁所以咧，有時啲地震嚟到咧係 all of a sudden 嘅，你完全咧真係冇咩防備。咁通常記咗一樣嘢啦，如果地震發生嘅時候咧，最緊要就係保持冷靜先啦。然後你如果你真係住喺啲地震帶，或者你咁啱咧，你知道嗰個地方發生過地震嘅，咁你去嗰度住啦，你就預備定一啲即係急救嘅嘢，或者走佬嘅嘢。你有咩事起上嚟咧？如果你住得低層就走啦。嗱好啦，咁我開始講啦，入正題啦。我分兩 part 嘅。我首先會講一講地震嘅時候，你喺室內可以做啲乜嘢咁樣。第一 part 就街外邊。好啦，咁室內先啦。室內呢個街外啦。咁我記住先，唔係我又唔記得咗會講啲乜嘢。咁我首先講室內同街外之前咧，有一樣嘢要話俾你聽，因為我哋去台灣去日本都好啦，我哋啲酒店咧係10幾層樓高噶嘛，或者你有機會真係移民去台灣移民去日本咁我哋咧你記咗一樣嘢，如果你真係住樓嘅話咧，哇唔咗咪撲街成100幾層樓都食。咁嗰啲應該有啲抗震嘅。嗱咁我通常咧，譬如一間屋，我當有4層啦，4層高嘅樓啦。咁記住一樣嘢咧，我哋咧如果要住嘅話咧，就唔好住1樓，即係 ground floor ground floor 咁地下嗰層就唔好住啦。4樓最高都唔好啦。我哋就希望中間嗰啲就都可以住嘅。咁點解唔好住最低嘅嗰個 ground 或者1咧？因為當你大地震嘅時候咧，會壓咗落去。係啦，因為你地震咧，你 shaking 嘅時候咧，啵咁樣啦。咁你啲樓咧冧咧有2款啫嘛，一種咧就係咁樣冧啦，向呢邊倒塌啦。咁你高中低啦，咁你頂樓嗰度咪最大嘅角度冚落去啊？咁呢度係咪有個壓力點喺 ground floor 嗰度連根拔起啦？咁你有另一種嘅冧樓嘅方法咧，就係咧啲樓咁樣 shake 嘅 shake， 咁你咪1樓、2樓、3樓咁向下跌咯。你係有2種嘅。咁你呢2種嘅冧樓係點樣發生嘅咧？就係呢一種嘅冧樓咧，就喺你地震咧係橫向移動嘅時候嘅地震嚟嘅。呢一種地震咧，左右嘅係啦，好犀利嘅。咁你日本咧嗰啲樓已經有嗰啲彈弓射震裝置咧，咁有機會對抗到呢啲。呢一種地震咧就係上下移動嘅，明唔明啊？咁所以你會發生2種嘅冧法。咁但係會發現一樣嘢就係2種嘅冧法都好咧，你其實1樓咧都係遭殃得最多嘅。好多時震完之後，你變成嘅結果係乜嘢咧？就係有一堆嘢，有啲殘骸，係咪？咁你個1樓咧，其實就嘅 ground floor 1樓其實就埋咗喺個壓力嗰度。得唔得？頂樓就冇晒㗎啦，因為太高啦，冧晒啦。咁你中間咧就有機會有啲外層呢啲2樓3樓你就有機會呢啲地方。咁所以你2種嘅冧樓，咁冇一個guarantee 話你地震會發生係邊一種。明唔明啊？OK， 好啦，咁我哋講一講咧。室內先，呢度明白啦嘛？明白，咁我拆過啦喎。OK， 我拆下。我哋要善用啲地方。好。嗱，我哋室內入邊咧，通常咧我就咁講單層先啦，單層會易明少少先。OK， 好，咁樣hallway， 我咁樣啦。我再諗一諗先。好，我當呢個係正門啦。呢一個咧係廚房呢個係睡房bedroom 啦。咁呢個係廁所啦。咁呢一個就係 living room。OK。living room， 咁我哋咧呢度咧會有啲傢俬啦。首先咧living room 咧，我哋呢間豪宅嚟㗎，好多窗嘅。kitchen 有窗細啲 ，bedroom 咧都大啲嘅。我哋啲廁所細啲啦。OK， 咁hallway冇啦。呢個 hallway 嚟嘅，得唔得？hallway。
好啦，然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啲傢俬啦，傢俬又照用藍色筆啦。咁傢俬你會有張床啦，OK， 有張床喺度啦，跟住即係啲衣櫃啊。衣櫃啦，係啦，可以畫埋啲門先，唔係你冇門咧又鳩鳩地嘅。咁我求其畫啦嚇，咁樣啦，求撚其啦，啲冇睇過風水嘅我求其畫啦嚇。咁你有啲衣櫃啦，衣櫃啦 ，OK， 咁可能有個化妝台啊嗰啲咁嘅嘢啦。廁所就沖涼浴缸啦，屎坑啦好冇啊？咁屎坑啦，屎坑跟住洗手盆啦，我唔知啊9個啦嚇，洗手盆。呢度你廁所。kitchen 就雪櫃。係啦，雪櫃啊，雪櫃啦，呢個爐頭啦咁樣啦，我當咁樣啦嚇，咁你有個爐頭啦，洗手盆啦，咁雪櫃啦，類似咁樣啦。咁我哋個 living room 就咁啦，我當有個 sofa 啦，有個超大嘅電視啦，好冇？咁係咪啦？跟住呢度有張台食飯啦，好冇？我當間屋唔知做乜鳩咁樣啦嚇，咁樣啦。嗱咁呢個你望落去得有啲似我哋屋企啊啲佈局咁樣係咪？細細咁樣幾間房。嗱咁我哋咧喺地震嘅時候咧，就一定要緊記我哋有啲咩地方可以匿埋，可以點樣去有啲地方唔可以去。喺地震嘅時候咧，我哋唔可以決定我哋喺邊度嘅。如果我哋日頭咧，應該 living room 嘅，夜晚應該 bedroom 嘅。明唔明啊？你好少去廁所，就你屙幾廿個鐘。沖涼啦。沖涼啦，或者夜晚你咪沖緊涼咯。好啦，咁你發生呢個地震嘅時候咧，有一樣嘢要緊記嘅，就係你唔可以靠近啲玻璃嘅。係。咁而家玻璃咧，咁全部咧打晒叉㗎啦。點解啊？因為可能有海嘯啲水湧入嚟。呢個都唔係原因，你唔一定係沿海地震㗎嘛，你可以係內陸地震㗎嘛。內陸地震嘅話，就可能隔離冧樓砸咗落嚟。唔係呢個原因，因為你地震嘅時候，根本係咪會震啊，會喐啊，會穿啊。啲玻璃係啲玻璃會碎㗎嘛，啲玻璃你諗下你咁樣嗰啲一比例咁咪碎咯。所以你地震嘅時候，你千祈唔好靠近玻璃。簡單講，你任何嘅window 啊、mirror 啊。mirror 都唔可以嘅，你知啊？有啲玻璃啊、窗啊易碎嘅嘢都唔得。譬如你話係啦，首先呢啲窗唔得啦，鏡都唔可以啦，因為易碎啦。另一樣嘢啦，我哋知道我哋唔可以喺窗嗰度嘅。咁但係我睇 bedroom 啦，咁 bedroom 我哋有咩地方唔可以靠近啊？個燈下邊啦。跌落嚟啊！將個櫃下邊一紮兩四。係啦，個櫃啦，我哋呢個衣櫃個 wardrobe 啦。衣櫃咧，因為有時好得意嘅衣櫃係好高噶嘛。係啊。或者有時啲裝飾櫃，好似我哋呢度咁嘅裝飾櫃咧，玻璃咁樣咧，啲玻璃會爆開，會濺落嚟嗰度，係咪？好啦，呢啲櫃咁樣一嘢冧落嚟咧，咁咪砸死你嘅。咁所以我哋就唔好靠近呢個嘅wardrobe啦。好啦，咁你呢度又唔得，咁呢度又電視都唔得啦，因為電視冧落嚟又會整爛揼到你啦。好啦，仲有啲咩地方我唔可以靠近咧？或者入去咧，我避難啊，佢要避啊嘛。避難嘅話，牀下底好似我記得唔得。嗱，而家咧，我哋喺living room，咁我哋可以咧匿埋喺台底嘅。台底。OK，嗱記住，地震嘅時候咧，睇你震度有幾高。如果你話唔係好強烈，行下。都仲行到。係3、4嘅。但係如果你話直情係震央附近，你嗰啲係講8級啊嗰啲咧，已經係咁樣嘅狀態咧，我話你聽，你係行唔到嘅。基本上你只能夠係幾步路嘅啫。咁所以你咧，如果我啲 living room，我淨係睇幾步路嘅嘢，我近頭入台先。即係我哋震嘅時候，我哋已經冇時間去諗究竟會唔會冧去砸死自己。你冇得諗呢嘢，你只能夠諗地震嘅時候發生。附近嘅嘢會唔會冧落嚟對我發生危險？明唔明啊？即係第一個會令你受傷嘅，唔係冧樓，係玻璃啊、燈啊、擺設啊呢啲嘢。明唔明啊？咁例如或者你沖緊涼個花灑頭啊，或者你喺個浴缸附近濕濕地嘅咁樣，你又跣腳一嘢冚落個浴缸冚死自己啊！呢啲位
或者跌落台腳冚死自己。嗱咁所以咧，最緊要揾嘢係台底嘅原因咧，係因為要揾啲嘢 cover 你個頭。係。明唔明啊？咁我哋通常匿埋咧，就唔係咁匿埋，我哋好似練柔術咁樣咧，我哋手咧就收埋，就唔係咁樣。我哋今日手咧呢個咁樣血管呢度咧就向內收。向內收。唔同嘅向內收，因為我哋咧保護大動物，保護呢個動物。跟住之後咧，呢度腳底嗰啲動物要咁樣收埋保護，即係類似我哋打柔術咁樣。哦。收埋個烏龜咁啊，匿個台底。好啦，如果你床比較高嘅嗰個牀架，匿床下底都冇問題。OK 啊？好啦，另一樣嘢我哋可以唔好話匿埋，我哋可以借力係咩地方咧？主力牆。咩叫主力牆咧？嗱，我而家就當呢一個位係主力牆。係。OK，廚房咧係間出嚟嘅。架即係嗰啲嘅木，係用啲木啊，用啲磚砌啊，用磚都冇啊，用啲木，用啲石膏板。好啦，喺我哋屋入邊你要了解咧，如果我哋真係揾唔到嘢匿，我哋第二樣嘢咧，最好就靠近啲牆。你嘅靠近啲牆，牆上邊要冇嘢嘅。如果你上面擺晒飾架啊、高達啊乜撚嘢咧，你就一定跌死你嘅。所以其實挨落埲牆嘅時候咧，埲牆要實淨，要實牆，實牆可以幫你抗震。個原因係唔係抗震，你可以穩定自己先，起碼唔好左搖右擺跌親。同埋另一樣嘢，如果真係冧落嚟咧，冧樓嘅時候咧，我哋有個黃金嘅定律嘅，就係有個黃金三角形嘅。三角形。記住呢樣嘢，黃金三角形，呢個直角。我哋能夠生存咧，係匿埋喺呢個直角嗰度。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如果呢一個係主力牆。呢個係地下，冧樓嘅時候，如果啲主力牆冧唔晒，上邊天花板啊、櫃啊塌落嚟，佢就會喺呢個主力牆同埋地下之間，係咪啊？有個直角。有個直角，你就會可以喺呢個位置生存啦。個圓圈咧就畫得即係核突啲，唔係就得，有啲過分太細啦。正常嚟講咧係應該咁樣嘅。呢個你個人頭，即係簡單。你啲地震如果冧樓嘅時候，呢啲瓦礫砸落嚟咧，你成日諗砸住點樣求生？你記住一樣嘢就係，你只要有一啲空間咧，你喐唔到㗎啦，一定砸住。但係只要有啲空間透到氣，血液流動到，呼吸到，你就可以生存到。我哋係講即係救你嘅時候係黃金72小時啊嘛，黃金72小時。啲人話。啲救援嘅話，你過咗72個鐘，喺瓦礫度救生還者咧，機率就越嚟越低，越嚟越低。點解？因為冇水。Yes， 因為人唔可以72個鐘唔飲水，72個鐘內要補水嘅。因為我喺教戰爭嗰堂已經講過啦。係。所以72小時係黃金，唔係因為72個鐘。嗱，當然都有啲關係，但係主要唔係因為72個鐘咧，我最精神，我救你最努力，唔係，係因為你嘅生還者人出事嗰刻，如果假設佢冇水飲咧，佢72個鐘後咧可以死嘅，係，得唔得？咁所以咧係70個鐘。咁你喺瓦礫嗰度，你有黃金三角形，你唔可以保護到自己咯。嗱，硬嘅牆用多個顏色先，綠色。嗱，硬嘅牆係可以匿埋啦，呢個啦，床下底啦，台底啦，你都可以匿埋嘅。記住我哋會用呢一個黃金救命嘅三角形啦，呢個係幫你去有壓力嘅時候咧，俾自己多少少空間。因為如果你唔用呢個三角形咧，你個結果咧就係咁樣個天花板、地下，然後你就重壓三文治啊，壓死咗，明唔明啊？係啦，即係而家我哋睇就覺得好好笑嘅，咁但係咧嗱，我哋唔希望發生咧下邊個情況㗎。嗱，呢個係唔希望發生。嗱，咁製造三角形咧，記住一樣嘢，三角形嗰個原則就係你需要嘅係有個好硬淨嘅一個嘅牆嘅嗰個去保護你嘅。你話可唔可以衣櫃？衣櫃得唔得？唔知睇個天嘅啫，個天要你死咧，乜柒都死嘅。如果你個衣櫃好硬淨，佢又唔係好冧嘅話咧，
你都有機會係個衣櫃幫你做到個三角形。但係喺現實中，你咁樣 shaking，如果你衣櫃鬆散嘅話咧，其實都會咁樣拍落嚟，你都係死嘅，明唔明啊？咁所以咧三角形就係因為硬身長。好啦，另一樣嘢啦，我哋就講咗話72個鐘唔飲水就會死。咁如果地震發生嘅時候，我就覺得間樓會冧，但我住得太高啦，我真係走唔到啦。我要揾一個地方匿。咁除咗以上三個地方可以靠近或者匿埋，咁我哋有啲咩房間可以入去啊？廁所啊，因為我前日出個片，廁所咧係一個你好避難嘅地方嚟嘅。嗱，點解咧？因為喺廁所入邊咧。有水源，有嗰個係淡水可以飲，咁所以我哋去廁所咧就可以有個水龍頭飲住，同埋咧理論上咧廁所就冇咁多電線嗰啲嘢咧，冇咁多咋都有啊，就減低漏電嘅風險，所以廁所比較安全。喺日本嚟講咧，我之前拍片都講過啦，日本嗰啲酒店咧，佢通常咧佢就會有一種好似膠囊酒店咁嘅廁所嘅，一睇過，佢嗰個設計就係咁樣嘅，一個咁樣正方體，我話立體嘢啊，立體嘢嚟嘅。佢嗰啲廁所係咁樣做嘅，一解過嘅正方形，有道門。OK， 好啦，然後入邊咧就會有一個浴缸，廁所啊，嗱呢個廁所啊，然之後有個浴缸喺度啦，浴缸啦，係啦，跟住呢度可能有個洗手盤咁樣嘅地方，有塊鏡啦，類似咁樣嗱。咁咧，你要記住一樣嘢咧，佢呢啲日本嘅求生廁所咧，你一睇落去就知道佢一解做，然之後入邊咧全部咧都係塑膠嚟嘅，得唔得？佢入邊咧，就算佢有啲木紋都好啦，都係膠。佢係天花板、牆同埋地下都係膠做嘅。然後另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個門咧係向外開嘅。即係咁樣。係啦，你去好多個廁所，譬如你喺我呢度去廁所，啲門係咪推入去啊？你屋企係咪推入去啊？係。日本嘅避難式廁所門係向出開嘅，向出開嘅，得唔得？向出嘅就唔係推入去。點解啊？因為如果發生地震災難 collapse， 或者咁講啊，佢呢啲 room 咧都可以抗火災噶嘛。如果火災佢匿入去，萬一由呢個關救援事嘅，萬一你避難嘅時候喺呢個位度暈咗，如果門向入開唔開到？開唔到。That's why， 所以門要向出開。向出開就係如果你入邊暈咗，或者入邊地震啦、震完啦，呢間嘢唔係好爛喎，我門仲喐到喎，唔知點解啦。但係有啲雜物喺入邊阻住咗咧，你都可以向外開，救到入邊嘅。咁所以咧，你去睇究竟呢個酒店個廁所係咪避難？你只要睇下道門，佢係咁樣咧，就一定係一個救援嚇，同埋成個嘢嘅。有機會去日本睇睇啦嚇。好啦，咁你而家屋企冇呢廁所啊嘛，咁我哋都會照去嘅，因為有想嗱香港好特別嘅，香港咧啲屎坑咧，除咗大嶼山東涌之外咧。東涌咧嗰個屎坑沖廁係淡水嚟嘅，其他地方都鹹水嘅，但喺日本啊或者某啲歐洲地方咧，廁所水係淡水嚟嘅，咁所以咧喺嗰邊嘅求生專家都會話咧，你喺廁所度避難咧有好處，你可以飲呢個水喉水，或者你可以飲廁所缸嘅水。廁所缸喎，因為佢淡水啊嘛，但係我唔係好撚信嘅。但係日本都信得過，因為日本真係乾淨。你喺外國，不過算啦，你都死㗎啦，乜水都飲啦，係咪先啊？舐。係咪又係死打埋死啊？照舐啦，冇諗咁多啦。咁但係唔好舐鹹水喎。係撲街喎。係啊，你又唔好走咁戇鳩舐泳池水喎。屌你自己！你唔得㗎喎，因為泳池水嗰啲唔可以嘅。係啊，所以你唔好諗住話有水就舐。所以點解去廁所會比較穩陣？因為廁所水咧比較乾淨。好，第二啦，可唔可以去廚房啊？唔好啊，有電線啊，有爐啊，啲會爆炸。係啦，啱啦，因為你個廚房咧有石油氣爐啊、碳gas啊、有電啊，嗱你雪櫃啊嘛，因為有所以咧廁所雖然有水龍頭，但係你都唔應該入去嘅，因為入邊有電有火。係嘛？同埋最大問題係乜嘢咧？你一冧咗咧，入邊 gas leak 嘅話咧，你會吸入過多呢啲咁嘅石油氣嗰啲，你會死嘅。中毒。咁所以我哋唔會去入去嗰個廁所入邊。
係咪啊？咁啊記住啦，當我發生地震嘅時候咧，咁呢幅圖咧會幫到你就係我最希望去嘅地方，台底啦、床啦，同埋你嘅廁所，同埋你嘅硬嘅呢個主力牆係咁多㗎啦。你係走唔到嘅時候先咁樣啦，走到嘅咪盡力走咯。但係我哋通常 shaking 嘅時候咧，唔好走。因為你周圍啲嘢都冧㗎啦，你走出去咧，有時得賭下條命咯，你條命唔死咪走到咯，要死咪揼落嚟咯，得唔得？咁呢個就係我哋室內嘅時候，正話都講咗啦，我哋係幾多樓，唔應該去，即係每一時都唔同你揀嘅，你要住㗎啦，啱嘛？你 book Airbnb 咯，俾多啲錢咯，係咪咧？你多1000蚊住 Airbnb 嗰啲 house 咯。都係嘅，好啦，咁我哋咧既然講咗室內，繼續講落去啦。嗱，咁如果地震完之後啦，OK 啦，冇事啦，你又冇死喎。咁你要做啲咩嘢咧？係咪即刻鳩衝出去？係咪鳩衝出去咧？或者打電話咧？或者調翻轉，有啲咩唔可以做咧？譬如話你住高樓大廈，地震完，你架 lift 已經壞咗啦，你住30樓，你唔想咁快落街住，咁你又肚餓，呢個時候有啲咩唔應該做咧？